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2025年嘅5月12號星期一啦，咁啊，今日就希望都可以喺20分鐘之內完成呢條片。咁啊，今日就朝頭早啦嚇，冇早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早晨明燈啦。早晨明燈其實嗰陣時都已經有講過，就呢個中美嘅協議啦嚇，即係嗰個關稅嗰個溝通啦嚇，就唔係咁差嘅。咁啊，見我寫稿係星期日啦，咁星期日寫稿啊100點啦，有時升緊下，咁啊即係個客期升嘅100點。咁然後到咗開咪嗰陣時咧，就已經升300點啊！咁就點解即係咁樣咧？咁當時咧，其實佢未有好多嘢講嘅嚇，即係都但係佢係叫做 positive 啦，大家嗰個話嗰個氣氛啊，嗰樣嘢都良好嘅，有實質性嘅結果嚇。咪同你即係我當時我寫稿講嘢都係去到呢個部分嘅啫。咁然後去到大約 around 我呢邊係幾點咧？我呢邊係11點零鐘啊，已經11點零鐘，即係大概9點零鐘。咁啊，突然之間咧，咁做下嘢咧，咁突然之間咧，我就見到，咦，彈咗個即係彈咗一句説話出嚟講，就係何立係我新華社講嘅，就講話我哋呢次嘅會面咧，都係好 positive 啦嚇，即係咁。然後咧，佢就話我哋嚟緊咧會發一個聯合聲明，出到呢4個字，我用1秒鐘嘅時間，即刻喺我個 group 嗰度咧就講嗱，出呢個聯合聲明咧，你就唔好再擔有自己要小心啦。嗱，我就講唔知幾時佢出。唔知幾時會講嘢啦，朝頭早已經講啦，我唔知幾時講嘢。今晚就係講美國就講咗話今晚會講啦，即係我哋今晚咧，佢聽朝佢嘅朝頭早啦。咁但係我哋香港但係我哋國家呢邊係未講。咁跟住佢就出咗個信息，就係講聯合聲明。一出聯合聲明咧，呢件事咧就一定係 positive 嘅。所以我點解好即係近排都冇乜特別嘢，我都好少曬介事咁去錄音去講呢件事，就係因為佢係聯合聲明4個字，即係呢件事係非常 positive。然後我哋仲會碌到有啲人講話，喂，仲要去睇下嗰個佢個入邊嗰個嘢講啲乜嘢先咁樣。咁佢哋咧係唔識，即係唔懂唔明白嗰個政治嘅，即係佢係好少睇政治嘅嘢。呢個係即係一個政治向嚟嘅。咁我都已經同個別股友我已經講話，佢出聯合聲明你就唔使諗噶啦。點解會咁樣？點解會咁樣講呢件事咧？首先我哋要明白兩國嘅交流，或者兩批人啊，兩個唔同嘅團體嘅交流，佢哋係有幾個狀態嘅。第一就係互不公佈，即係大家咩都唔講嘅，咩都唔講咧，咁即係呢單嘢咧就一定係比較 negative。咁如果再差啲嘅一個層次就係咩咧？就出嚟鬧，大家鬧對方咁樣嚇，你冇誠意嘅咁嗱呢啲，咁呢個好明顯啊，即係好明顯嘅一個信號啦。咁再上啲嘅就係咩咧？各自表述，即係我講我嘅嘢，你講你嘅嘢，咁。我講我嘅嘢同我講你嘅嘢咧，當中再分係我講嘅嘢同你講嘅嘢同唔同？我講嘅嘢、你講嘅嘢，大家有冇？即係佢入邊有好多個層次嘅。咁呢個層次就會係另外一樣嘅考慮。咁如果我哋今次係出呢一個個別咁出嚟表述，然後表述嘅嘢再咁，你就有必要去對比，究竟佢講緊啲乜嘢？究竟佢講嘅係乜嘢嚟嘅？究竟有幾好幾差？明唔明啊？因為佢哋 speech， 佢哋講呢啲嘢出嚟咧，佢唔係講俾我哋聽嘅，佢講俾佢國內嘅人民聽嘅，或者美國好啲啦，講俾個世界聽啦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，佢嘅嘢咧係可能係有避重就輕。咁但係咧，你再上一個層次係咩咧？就係聯合聲明。乜嘢係聯合聲明？即係大家係共識呢件事，然後去講嘅。咁好啦，你再睇翻我哋個牌面係。中國同美國啦，咁啊一個副部級嘅層次啦嚇。咁副部級係一個咩層次啊？係一個做實事嘅，明白未啊？即係老細唔會做嘢噶嘛，老細俾指示噶嘛，係嘛？下邊邊個做經理做咯，係嘛？即係所謂嘅副部級，即係下面做嘢嗰班啦，即係做事嗰班啦嚇，嗰班就出嚟做下咁。咁啊，啲帶去幾個都係講呢啲，咁有啲係帶講芬太尼啦嚇，而且佢嗰個表達嗰個地方亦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。咁所以其實佢係有真係想去傾嘅。第一件事係咁樣，第二件事係咩咧？就係佢哋講呢個聯合聲明。咁我哋係中國同埋美國去傾。咁你諗下，我哋係有我哋嘅一個底氣喺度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向來做呢啲事都有一個底氣。而我哋相對，我覺得我哋比美國咧係強硬啲嘅，即係嗰種民族主義咧強啲嘅，即係我覺得我唔可以輸俾你嘅嚇，咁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啊。咁而家咧，你不論邊個輸人好，即係我係不論我係好弱都好啦，我都要頂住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嗰個態度就係咁，所以佢而家肯出呢個聯合聲明咧，你就唔需要再去諗佢講咩嘢，因為佢出嘅嘢
佢哋講嘅條件係我哋一定接受咗嘅。而咁你就諗下，乜嘢係接受咗咧？80%我哋會唔會接受啊？肯定唔會接受。54%會唔會接受？都唔會接受。佢一定係 below 呢啲 number 嘅，明白未啊？而佢一定會係個關稅戰一定要讓步，即係美國一定要讓步或者一定要妥協，但係喺其他嘢嗰度攞翻財，咁佢就會接受到啦。個談判就會係咁樣啦。即係我一路都教咗咁多年，我都講咗好多次，談判咧係一定要封頂嘅。所以我一路點解都講話特朗普係做得好叻咧？佢就係所有嘢都封咗個頂，個頂喺個頂已經封咗噶啦。佢冇辦法，即係冇辦法超越佢嘅。你要超越佢，你夠膽你咪超越佢咯。即係話你要贏佢咧，你首先就係、是，譬如佢同你講125% 關稅，我即刻加你250%，即係你加我再加得你大啲，即係佢嘅做法咪咁噶嘛。但係我哋冇人敢咁做啊嘛，你只能夠用呢種方法先可以打贏呢種人。但係你當然要有實力啦，你冇實力你就難啲啦，你要捱嘅。咁但係嗰啲即係後話啦嚇，嗰啲即係傾偈嘅啫。咁所以喺呢個層面咧，佢係升嘅機會好大。所以我今朝早我就講淡友要小心。咁佢即係後邊會點升咧？即係後邊會唔會升咧？我相信應該係都係會升嘅嚇，仲會再升嘅。但係咧就會點咧？會唔會係我哋諗咁樣，即係一炮過咁樣升？嗱，今日因為消息啦，炒消息佢就上去啦。咁亦都去到過咗我哋講嘅235啦，係嘛？即係講我之前一路講啦，220啦、22200啦、22700啦、23500啦，咁過咗咯。咁呢個消息帶動喎，咁。你話後邊上唔上到去咧？嗱，而家我今日我先至同阿 J 傾呢個問題，我話而家係一個咩事？即係我今日我答一個股友，我講靈王，我話靈王抽唔抽得過？靈王你咪跟住又會抽到個市升，佢咪升咯？即係純粹炒供求，你唔好諗咁多。呢間公司你千祈唔好再諗，千祈唔好再諗基本面，同埋而家唔係諗基本面嘅時候。近來係好多人問我追乜嘢，即係我就覺得就好難答嘅，因為已經升咗啦。我一路喺呢度嘅時候，我一路係咁講，我話唔好睇小，我一路唱好。即係我本身係淡友底嚟噶嘛，即係60%係淡友啦，即係40%係好友啦。咁你諗下，我呢種咁嘅人，我都唔係好認為佢會跌。咁我都要一路講，我話喂，真係我哋喺早晨明都分析過幾多次，我講幾多，即係究竟嗰個比例係點樣？而家每隻股票大嘅嗰啲股。邊個攞喺頭部啊？邊間攞喺頭部啊？邊間行攞住頭部啊？係嘛？我哋咪講俾你聽，即係我咪講俾你聽。所以你要知道個資金已經轉咗嘛。咁佢冇咁容易跌嘅喎。我係要頂，我就一定有能力頂噶嘛。你冇得沽嘛？以前唔係，因為有得俾你沽嘛。而家你沽盡咗都冇貨沽乜鬼啫？你睇嗰啲持倉，你有貨先沽得到啊嘛？係咪先？你冇貨點啊？點搞你啊？如果你夠膽同佢鬥，你借貨沽，喂，國家隊嚟嘅喎，你借貨去沽，係啊。跟住佢係咁夾你，話你點算啊？唔會咁做啦，佢又唔係同你鬥氣，係咪先？佢炒唔到咪炒第二樣，炒正向都得噶嘛，唔一定咁做。所以佢冇必要咁做，所以我一路係咁講，一路係咁講啦，即係已經講咗好多次，亦都一路係咁講，我係一路唔唱淡啊。而且之前亦都講係3、4月係會跌啦，咁但係呢個跌我哋都估唔到跌咁多啦，我唔知即係會發生關稅呢件事嘅，但係我只不過係按正常，即係而家即係個市係正常翻啲咧，即係行翻正常嗰種 pattern 咧，咁容易啲估啊嘛。咁我就估係咁樣啦。咁佢就估中，即係叫好彩估中咗啦。咁但係去到後邊，你考慮個問題就係、是，我究竟係咪我睇基本面？基本面咧，即係喺呢啲位你可以睇基本面。我已經喺呢度講，好早嘅已經講，喂，佢呢啲唔應該咁啊，即係唔應該值咁嘅錢嘅，應該值幾多錢？應該點樣買？我講咗幾多隻啊？咩康師傅啊，咩823啊，仲有咩啊？新鴻基啊。我嗰時咪講話邊隻最適合買啊？即係最後網其中一隻新鴻基咯。咁所以我係呢段嚟嘅嗰時，新鴻基咪升好多咯。即係嗰啲你就講基本面啊嘛。咁而家係咪講基本面咧？而家我早排已經講恒指而家嗰個 P/E 咧唔抵噶啦，即係唔算係抵噶啦。嗰陣時係抵，咁抵嘅咪頭部嗰扎咯，係嘛？頭部唔係話淨係個指數嘅頭部，而係嗰個我話俾你 PM 唔係話淨係話頭部行指數嗰一紮，而係嗰啲板塊嘅頭部，板塊惠及嘅頭部嘅嗰紮嗰啲即係嗰啲你咪會上咯。咁但係而家去到依家呢個 moment， 即係你已經升咗咁多啦，咁個 P 又唔抵啦。咁你問我追咁咪仲睇基本面？咁梗唔係睇基本面啦，就純粹睇盤口，睇咩咧？我哋第二套策略噶嘛，係咪啊？追落後咯。而家你咪睇有咩追落後咯，我買咩咯？
就係咁樣諗。你揾落後，你可以揾錯，即係我都會揾錯啊！即係我上次講嗰隻美團咪又係我就係嬲咯，即係我都唔係嬲嘅，即係覺得係唔好意思，我都冇錯，因為咁我嗰個講咗啦，我揀唔係嗰條片冇咗嘅，我係咁樣嘅，我嗰次咧其實我係揀隻網易同隻美團嘅，咁網易嘅上方咧就冇咁多嘅，咁美團上方咧我睇覺得多啲嘅，但係兩隻咧我都覺得係會升嘅，咁確實係覺得係網易係應該升，即係個升嗰個可能性係大啲，但係因為咧佢嗰個幅度比較細啊，即係可能係得10% 咁啦嚇，即係10零個 percent 咁啦，即係當時睇啦，咁所以我就最後我就貪心，就不如揀美團啦咁樣，咁啊真係 all in 㗎，咁啊結果就佢出兩招嘛，第一招就係1000億補貼啦，跟住就跌咗啲啦，第二日咧京東懟佢係咁連續出幾日咁嘛，跟住就冇，跟住我就調翻，跟住就即係一路捱啦。咁嗰時亦都點解我會覺得唔好咧？因為我當時我俾咗兩個策略，第一個策略就係我穿140我哋走啦，結果我就忍多陣，忍到去唔知130幾咧，跟住我其實想走，但係我又後尾又做咗嘢，跟住佢一炮跌落132，咁啊冇得走咯。咁冇得走咧，跟住我就一路喺度度，咁個市其實唔差嘅，就純粹係佢有問題。咁我又喺度度，第二樣嘢度咩咧？就係度將佢換碼。咁我當其時係想換1810或者7226嘅，或者7200啦。即係將全部大部分嘅錢打晒落去，然後買200萬嘅呢個美團牛仔嘅。嗱，當時係咁，即係咁樣去諗。咁結果就咩啦嚇？即係結果就即係其實呢個策略，後尾嗰個補救策略係啱嘅，但係都冇做，咁就死錯啦。咁啊死咗之後咧，我就咁啊就咪死錯啦。咁都因為我都覺得佢係雙腳跌唔穿咧，似乎都係玩嘢嘅，即係似我之前講嘅，似做嗰啲咩似電影股咯、賭股咯，咪咁樣咯。之前即係要升之前就懟咗你一下落去咯，冇厘頭咁懟你落去咯。出啲消息，咁佢又似係咁咯。咁佢而家係咁啦。有一日咧見到突然間飆升，嗱嗰下就證明咗係啱啦。咁跟住咧佢其後就咩啦？其後就而家就升啦。咁好在中間都有即係賣其他嘢換咗加落佢度啦，就食咗啲7200、7226就加咗落佢度。咁就而家希望開始扶翻佢上去啦。再我哋即係 NVDA 啦，都扶翻上嚟。啲 NVDA 就嗱嗰隻就好重要嘅。嗰隻如果佢真係咁嘅狀態咧，升上我哋講128、132咧，哇咁就發達啦啫！今年食咗食飯扣佢。咁係啦。即係咁，你問我恒指位咁而家你搞咩？而家咪搞盤口咪追落後咯。咁你追落後追啲咩啊？你嗱，首先 ATMXJ 你一定係要考慮啦嚇。即係我哋咁睇你20分鐘講唔到啦，即係講唔晒啦。咁啊講耐啲啦，大家有興趣就聽啦。咁嗱，網易係咪啊？我當時喺呢啲位嘅呢個位嘅，咁啊覺得係10% 到，而家咪10%咯。就覺得佢個頂部唔夠嘅，咁所以我就冇做佢嚇。咁但係而家你話呢個衝唔衝上去咧？你見今日個市咁好，佢都唔衝上去，證明佢真係咁多嘅。但係佢個幅度係大嘅，咁咪幅度大，即係佢上升嗰個可能性係大嘅。咁有啲咩揀咪呢啲咯，咪 Bilibili 咯，呢啲又買落足。你話佢個恆指會唔會升啊？就你呢個科指嚟啊。咁你話譬如我當恆指啦，當恆指咁睇先啦。咁你覺得佢呢度仲有冇空間？佢有嘅喎，係嘛？佢仲有2成到嘅空間嘅喎。即係我當你 hit 頂啦，有壓力啦，乜差嘢都好啦，係嘛？50啦，反彈50啦，喂，佢都有位嘅喎。佢都仲有位升喎，咁佢咪會帶動到咯？咁譬如嗱，京東健康呢啲升得好靚係嘛？呢啲升得好靚㗎，咁但係雙頂又未至於背少少啦，又未至於背馳啦，佢未穿㗎，即係未升穿。咁呢啲喂可唔可以買？咁啊佢係升得好靚啊，但係買咧呢個又好似冇乜水位。即係你用一個咁嘅角度去考慮呢一紮嘢，咁啊京東啦，京東因為今朝早都講啦，即係今朝嗰條片都講，喂嗰啲關稅受害股咧，佢會補升嘅喎，係嘛？我哋嗰啲海信啊，係嘛 hold 住喺度到，跟住1910啊，呢啲全部都升翻晒上嚟嘅。1910未到啦，但係應該1910應該都 keep 得住上翻去。咁譬如快手呢啲啊，係嘛？有冇水位啊？做個雙頂，喂，佢都呢度唔多啊，2成都有㗎。咁你就揾有2成，咁個市係咪又仲有機會再升多1成都唔過分咧？係咪？如果佢得嘅話。咁佢有呢啲位，咁當然我哋最重要嘅始終都係ATMXJ 啦嚇，即係呢一紮啦。咁我哋睇呢啲啊，騰訊嗱，騰訊就有啲壓力嘅嚇，咁佢嚟緊又出業績啦嚇，咁業績都唔錯咧，咁佢有機會突破啲啊，咁但係咧佢即係去到呢個位嘅騰訊就冇乜直播空間嘅嚇，直播空間就好細嘅，你見佢都唔係話特別升得叻嘅啦。
咁所以佢變咗佢咧，佢呢度可能就有我當佢雙頂啦。咁我當你一成咯，即係佢得一成嘅空間咯。咁美團大啊嘛，係嘛？做咗高低腳背馳，係嘛？咁啊開始突破翻30天線，咁啊追50天線咯。咁啊降佢一半啦。我哋嗰陣時講就睇158左右啦，但係呢啲咁嘅價錢啦，先啦。咁佢而家先140、158就一成啦。咁佢再上雙頂下降軌頂埋你啦，咁都有2成，即係佢有2成啦。咁小米就呢個不死小強嚟嘅，唔想俾佢死。今日出啲消息出嚟咧，嚇一嚇你咧，唔俾佢死，啲嘢未死嘅，仲會升嘅。有貨就 hold 啦，你加就唔好咯，即係加就算咯嚇。我覺得咁樣，加就睇60蚊咯嚇。你中意咁，如果咁計，佢都有2成啦。阿里巴巴佢有受惠啊嘛，同埋佢嚟緊出業績咧。咁今朝早講過，今朝早講咗篇京東嘅業績啦。咁京東嘅業績佢受惠於嗰個補貼啊，3C 嗰啲補貼咧，咁啲額度大啲，咁其實佢都係升得多啦。聽日都係升噶啦，即係升。聽日嗰個業績都係好噶啦。不過咧就係佢之後講緊嗰啲嘢咧，因為佢又同美團鬥啊，又搞震，又話咩買翻2000億嗰啲出口嘢啊。咁而家個出口好似冇事咯，咁會唔會 OK 咧？咁樣下即係究竟點咧？咁即係佢咁，所以其實聽日就 positive 啲嘅，比今朝早講嘅要 positive， 要比今朝早講嘅 positive 一些噶啦。咁呢度佢去翻呢個位，佢都有1成啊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大嗰幾隻啦嚇。咁1299咧就難計數啲嘅，咪雖然就難升好多噶啦，因為1299計到數㗎。咁匯豐都好勁㗎啦已經嚇。咁即係最主要係呢幾隻啊嘛嚇，即係 ATM、XJ 呢幾隻啦嚇。咁所以恆指有冇升咧？咁仲有空間俾佢升。咁我計你唔破頂啊，你明白嘛？即係唔計你唔破頂，冇支持乜都冇，唔破頂嘅情況下，你仲有空間俾你升。咁呢度有幾多啊？調低啲咯，1成到咯，係嘛？大概1成咁，即係可能都即係再分分鐘都仲有2000點俾佢上下喎咁樣。咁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會覺得佢話升唔升到咁多啊？咁樣，我想問調翻轉頭問，即係我嗰次都講呢個問題，即係你譬如呢個位好悲觀嘅人係睇佢跌，你樂觀嘅人咧係睇佢，喂佢跌唔穿喎。我今日我已經講過好幾次，我講過我話你唔覺得個市好奇怪嘅咩？係個市可以跌，有萬千嘅理由跌，但係佢唔俾你跌喎，佢點解係都唔俾你跌咧？點解咧？你咁樣諗啊嘛？調翻轉，即係我唔係今日講喎，我講咗好耐一段時間都答過，好友都講過，佢係唔俾你跌喎，咁佢咪一路扯上嚟，係嘛？今日呢個好好嘅教材嚟嚇，即係呢一段就扯咗上去啦嚇咁。呢一度咧，如果你喺一個收窄啲嘅角度去睇咧，佢其實係一個 set 得好犀利嘅，佢唔跌嘅呢度，即係唔想俾你跌㗎。你跌落嚟個拉跌落嚟，單跌落呢度係一種增持，呢個增持係好犀利嘅。即係你要識睇先知啦嚇，即係唔識睇，即係未睇慣嘅可能就唔知啦。即係我睇呢個圖就係覺得呢度係好增持。我成日同阿 J 講呢樣嘢，我話呢個圖唔似要跌喎，要咁樣嚇。即係呢啲係咯，即係呢個就係唔似要俾佢跌咯。總之成件事就係唔似要俾佢跌，佢都似乎係等啲嘢。咁所以就唔好咁淡住啦。咁但係你話而家好啦，好多股友問我買咩？頭先講你就追落後有啲空間嘅1成2成，你冇諗住大升市啊？未嚟㗎，真係個問題喺後邊嚟㗎。咁我哋一路講緊，喂，咁6月有冇機會再跌咧？咁而家成件事已經改變咗啦嘛。點解改變咗？佢改變咗啲乜嘢咧？佢改變咗就係你個減息預期已經改變咗嘛。因為而家喂我之前驚通脹，啲人驚通脹啦，我唔係太驚啦。咁佢又驚通脹啦，咁我驚衰退啦，咁佢又驚衰退啦。咁啊，喂，會唔會快啲減息咧？咁減息令到好多嘅操作咧就會跌噶嘛，好多嘅操作佢拆倉啦。咁好多呢啲咁嘅狀態。咦？咁而家但係佢出呢啲數字咧，出呢啲咁嘅嘢咧，出呢個咁嘅聲明咧，呢啲嘢消化咗嘅，就消除咗嘅，所以佢就未必咁快跌。咁就可能就再褪啦。咁6月唔減息咧，咁就可能到7月嘅咯。7月係接近8月咯。明白嘛？所以呢個嘢就褪遲咗啦。我哋係即係我覺得我認為呢樣嘢佢有機會咁樣發生係有理據嘅，即係佢有原因嘅。從年頭我哋一路咁推演落嚟，咁但係呢樣嘢佢改變咗嘛？咁嗰啲改變我係估唔到噶嘛？咁我哋就跟住個改變去改變我哋嗰個諗法。咁佢可能就褪後啦。明白未啊？即係未必係5月尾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？可能就再等等。咁但係因為佢始終即係有個頂喺上邊啦，之前有人係買過貨啦，咁呢度你咧都要預期係震盪噶啦，即係唔會話一條直線上去噶啦。咁而你亦都未去到
未去到一個財報轉好嘅一個階段嚇，就未知嘅財報轉好階段你先至入一個長牛啊，咁而家就未到嚇，咁即係嗰個狀態係咁樣，咁所以又係咯，我認為咁啦。咁嗱，我好簡單咁樣睇下呢份經濟日報啦嚇，經濟日報俾嘅一個即係一個懶人包啦。咁佢講咗呢個大約係點樣？咁其實佢嘅意思就係話，而家嘅協議咧就係喺協議之後咧就係只係收30% 嘅關稅，咁其中係20% 咧係分攤嚟嘅關稅，10% 咧係對等關稅，即係本身大家都有噶啦，個個都收噶啦，呢個咁樣係嘛？即係呢啲真係斯德哥爾摩症候群。咁啊24%，即係原本係收34% 噶嘛呢個啊嘛嚇，咁啊呢個24% 咧就暫緩就暫緩90日，咁其他嗰啲咩報復性關稅咧全部取消嚇，中國亦都取消嚇，咁而我哋亦都係24% 嘅所謂嘅對等關稅咧都係押後，即係而家成個層面我哋見到咩啊？只係喺關稅嘅層面全面傾晒，即係我而家就咁啦 set 咗咁樣啦啊！咁呢樣嘢對邊個有利啊？對美國更有利，而中國咧就好翻啲咯。但係都拖冧咗啲㗎啦，係嘛？已經拖冧咗啲嘅。呢個就朝頭早講過啦，咁我呢度就唔再重複啦，咁有排講㗎啦。咁所以成件事佢淨係喺個關稅上面係傾好嘅，但係仲有其他嘅部分，汽車啊、咩鋼鐵啊、芬太尼啦，係咪有醫療啊、芯片啊、高科技啊？呢一紮咧未有，即係未有一個好明確嘅嚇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 positive 嘅，因為呢個始終係大頭啊嘛。我呢度肯行，其他嗰啲係咪都肯行咧？咁定還是係我今朝早講咧 buy time 咧，用時間嚟到換取佢想達到嘅效果，而又冇佢咁影響咧？咁呢個唔知道，但我即係睇住個發展啦，嗰啲考慮就係咁樣啦。咁另外就係先啦，另外呢個啦，咁呢個你見到啦，因為呢個 mon 嘅 resolution 我冇辦法即係 show 晒咁多個價格，咁呢度就恆指啦，呢個第一個恆指啦，咁呢度就人民幣啦。其實呢度枕住咧見到佢急挫落去噶嘛。其實我哋諗下，我就成日都講一樣嘢，你諗下佢喺度談判緊嘅時候咧，個人民幣都唔肯弱，即係其實係睇好啊，個市係睇好睇好。咁跟住佢咁呢個急跌咧，當然係同個消息出嚟有關。但係其實呢一段咧，佢已經跌咗落嚟，因為我睇住佢㗎，跌咗落嚟。咁但係其實佢都未升翻上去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度已經話俾你聽咧，係有人已經係睇好啊。咁美金我哋都當時都講啦，即係佢會升翻上去啦，會升翻上102附近度啦，但係102、102.5啦。咁而家佢都係咁行啦。咁而我哋當其時上一條片我哋咪講咯，我都話嗰單嘢一定係 FOMC 啦，唔使諗嗰啲，即係其他嗰啲係廢話嚟嘅。跟住全部嗰啲咪美金咪上翻上去咯，係嘛？人民幣係特別啲嘅，人民幣係稍微特別啲，但係人民幣係咪冇跌咧？即係佢冇回吐咧？回吐啊，都回吐咗嘅。佢只不過今日強翻咁解嘅。嗱，佢都回吐咗，見到咩啊？即係 FOMC 之後嗰幾日係嘛？你回吐咗，所以我都講你嗰啲亞洲幣非 DXY 一籃子貨幣咧，係全部走咗嚟呢度走上去，即係個邏輯係咁樣，走咗嚟呢度避嘅，咁然後冇事咧就呢度避翻出去就買翻美金啊，美金就上翻晒去，呢個美金上翻晒去係嘛？我哋講係102.5呢啲位咧，有啲即係有啲阻力啦。咁而家佢係50天線啦，6星期50天線啦，咁定一定先。咁跟住即係會再做噶啦，可能會做個雙腳咁再上啦，都唔出奇嚇。同埋甚至乎可能做隻杯都唔奇嚇。有條件做啦，有條件，但係做杯咧就比較耐。但做杯咧，即係我而家喺度講定啦，唔知即係過一段時間啲，大家會唔會記得啦？仲如果喺呢個位做一隻杯咧，咁個市咧就小心要跌好多啊！呢個要留意啊！因為咁樣係唔應，即係而家呢個市況係唔應該美金做一隻杯嘅，即係唔應該做一隻杯病嘅，唔應該做一隻杯病嘅嚇。咁但係咧，如佢最後都做咗一隻杯病嘅話咧，咁咧就可能係美金黑洞，咁啲錢走曬去，咁唔係咁好。咁但係依家暫時唔知啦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呢個債啦嚇，咁你見到債啦。債就都走翻弱啦，係嘛？債走翻弱啦，點解？因為個減息個考慮就推遲咗啦嚇。咁你見到一棍就升上去啦，咁所以推遲咗就對啲 TMF 嗰啲咧有啲影響噶啦嚇，即係冇辦法，因為佢推遲咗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要持有嘅 TMF 嗰啲咧，最好就減一減出嚟先咯嚇。就因為輸人冇多，應該入場都唔係啲好高嘅位㗎啦，應該可能呢啲位入場即係好少嘅，所以呢個要注意下啦。咁另外仲有乜嘢咧？
我仲要未講？講下隻9633，最後隻9633啊。係啦，9633。今日佢準備突破啦，已經突破，今日就停咗平咗個頂啊，咁嘅收市突破啦，其實叫做咁就一路都講佢係好大機會會上去啦，即係因為佢係唔係呢個價值嘅嘢，即係唔係佢其實佢係冇呢個價值，應該咁講，冇呢個價值。但係因為佢個貨源咧，就令到佢有咗呢個價值，然後咧佢又願意肯做嘅時候咧，佢又可以爆到更加高嘅價值。咁佢係有個潛力喺度嘅，即係之前講就係呢啲咁嘅邏輯。咁而亦都講佢呢個5個頂啊，我哋講嘅4、5個頂，其實就我嘅睇法就係佢係一路消磨咗啲籌碼跟住佢有機會突破上去，而個籌碼本身就好少。即係個本身個籌碼流通量就好少，佢掟唔到佢落去，係嘛？外資喺呢度掟晒你啦，掟晒冇人有啦，咁就自己人有手上，咁喺晒自己人手上，咁你都唔夠力掟佢落去咯，恐慌性唔夠，又冇咩嘢嘅時候，佢慢慢扯上去，所以呢隻就 hold 住咯，即係有貨都 hold 住咯，希望42蚊先啦，42蚊到咯嚇，咁因為呢度都過咗咧，就應該上123噶啦，咁123應該就係42蚊到啦，大約係咁樣，呢隻就暫時咁樣。我想講個市就係會再升，但係咧而家去追入咧係有啲窄㗎，即係你唔好當而家大牛市啊，未到啊，未到。我記得有一年我又係講呢樣嘢，就係講喺呢個位呢啲位好似好勁嘅，未係，跟住再跌嘅，跌到9月㗎，嗰陣時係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市係依然係似嗰個市啦，即係我講嗰個。咁然後你要追咧，你自己要留意啲，即係唔係咁多，你寧願追啲落後嘅二線股咯，可以諗下咯，落後嘅二線科技股啦咁。但係有啲要特別小心啲，咩商湯啊嗰啲就要小心啲啊，嗰啲完全係即係難聽啲又唔得噶。咁好啦，喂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都算係咁啦，你20幾分鐘，多謝晒大家，再見啦，拜拜。